大家好啊，我係阿敏，今日分享呢度新上架嘅兒童玩具，而家請跟隨我嘅鏡頭一去睇下。呢一個適合1歲半大嘅，要11.99歐。呢一個係兒童料理機，包埋電池㗎喇，同埋有5種嘅簡單嘅食譜，可以整呢5種嘢。童話人物嘅拼圖，呢個係兒童嘅摩托車，法國嘅小朋友細個已經開始對裝修有興趣啦，已經有玩具係裝修嗰啲工具嚟㗎啦。買得都唔貴添，呢個就係益智玩具啦。有黃色嘅車仔。仲有見到有造型好靚嘅朱古力，我一齊影埋同大家分享下。如果你鍾意我嘅視頻，請點讚訂閱我嘅頻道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